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黃沙豬潤啊！今日呢條影片咧就係講蝦星球會喺蝦堡呢度咧就做一個釣蝦嘅教班啦，係啦。咁轉頭咧就拍一拍教班嗰陣時個情況同埋。我唔係話教大家釣蝦釣識飛咁樣嘅，但係起碼一樣嘢，釣蝦用個公柴又好，自己有裝備又好，一組嘢叫釣組嘅，係咪？大家清楚？咁釣組其實嚟講咧，點解我會開呢班就係因為每一個釣組嘅配重咧都係因人而異嘅，即係有啲人我今日只會教一個 standard 咗俾大家去知道點樣叫做配重，浮波係咩嚟，浮標係咩嚟，之後就靠大家自己去諗或者演變出嚟你自己嗰套啦。天平呢一個釣法咧，只係近呢大概3-4年由台灣一路咁樣演變過嚟。我哋以前全部釣蝦咧，都係用一啲叫咩長短鈎，即係有啲長嘅公柴，見到兩鈎一長一短嘅叫長短鈎。咁通常嗰啲咧用嗰啲比較軟啲嘅竿嘅，係啦。咁同埋佢啲線咧係要用一啲尼龍線去做。點解咧？因為尼龍線咧係有彈性喺度嘅，意思係話用咗好軟嘅竿嚟預你好大力 fit， 咁隻蝦咪中嘅。咁除咗支竿之外，啲線都會幫你做一個卸力嘅效果。咁但係而家點解越嚟越少人用尼龍線呢樣嘢咧？因為尼龍線有尼龍線嘅優點同缺點。我啱啱講咗佢個優點就係佢會幫你卸力，即係佢彈性嘅。OK， 缺點就係你試下，但係即係扯佢嘅時候咧，佢好容易炒粉嘅，你上咗氣。咁你成條線可能有機會個長度又唔啱啦，即係佢會攣咗噶嘛。即係咁樣用啲力掹得多綁個結綁得唔好你見到佢係攣咗，唔夠直㗎啦已經。影響大唔大？唔係好大，但係你睇到都唔係咁好啦。同埋始終有氣嘅地方咧，扯得再多啲咧，佢係會斷。呢時我講嘅尼龍線，甚至乎轉頭再講嘅 PE 線。其實你要記住呢條線係需要換嘅，唔係話我一路用到尾都唔需要換，其實都需要換。咁如果用 P 線嘅好處就係可能單行少少，輕力點都得啦，因為力量已經傳咗落去啦。呢個係另外啲，首先線最簡單嘅理解就係有啲 P 線嘅好處就係啱啱講啦，會個力量去到個勾度係最直接啦，當然佢都有缺點嘅。佢嘅缺點就係、如果假設佢轉得即係噴蝦嗰樣嘢炒咗的話咧，好大機會都係咁，好難解，因為佢係線嚟嘅。尤其是佢啲叫咩8偏4偏呢啲偏線咧，呢個用8條線織出嚟，咁你棘咗可能好難去解得翻咯，係啦。咁但係佢好處就係直接啦，同埋佢嗰個會叫做穩定啲嘅個效果嗰樣嘢。咁當然釣蝦有釣蝦專用嘅 PE 線啦，係啦。咁又唔係話所有嘅 PE 線都得嘅。如果假設唔買釣蝦嘅專用 PE 線 ，OK 有嘅，去釣具店買一啲釣魷魚，即係我俗稱 fit 友嘅 PE 線都可以嘅，係要浮水性，因為好多釣魚嘅 PE 線咧，其實佢係索水沉嘅，咁變咗你索水沉有啲咩後果？就係、你成個釣下，你個釣組就會點解個浮波點？頭先啱啱釣嘅時候咁樣嘅喎，釣下突然間沉咗嘅，乜都冇嗰個，因為條線索到上邊。咁呢啲係就係 PE 線嘅有好處，即係每樣嘢都有好處同唔好處。今個課堂主要都係講個概念，話俾大家聽乜嘢嚟嘅釣蝦係，即係之後你哋可能要試，我先知自己嗰套係點樣。浮波啦，或者我哋叫浮標啦，一個浮嘅嘢啦。OK， 首先唔該晒。好，你見到啲浮波有顏色嘅同冇顏色嘅，正常係咪睇個有顏色嘅浮喺面啊？
係咪啊？好正常啊。咁你覺得呢粒浮波乜嘢都未綁嘅情況之下，佢會點啊？抌落水，瞓低，試下。個浮波有顏色嗰邊喺頂啊嘛，倒翻轉可唔可以啊？你哋覺得可唔可以？你個粒啊？咩色？橙色。OK。你覺得我倒翻轉橙色喺水底得唔得？唔得，點解？好，正確答案係兩邊都得。點解？因為嗱，其實佢呢粒咧只係一個有浮力嘅嘢，佢係冇自重㗎。自重嘅意思即係話你需要下面有重量，佢先至會垂直嘅。咁所以你見到呢粒浮波喺擺喺水面乜都未綁嘅情況之下，係浮咗喺水面㗎，因為佢冇自重嘅。所以其實咧個浮波其實兩邊都可以用嘅。不過呢一粒個設計係我哋叫正常嘅浮波啦。咁所以綁嘅時候個配重都喺翻下低嘅。咁啱啱我呢粒就係將粒浮波，你見到下面係闊啲，上面係尖啲嘅。呢一個我哋叫倒折嘅浮波，即係將嗰個重量、嗰個重心喺水底。咁呢啲浮波嘅好處就會佢上嚟得好快嘅，所以啱啱學唔建議使用。咁呢一浮波咧係3分，一般使用都係3分。分數越低，嗰個信號會越嚟得快。好，浮標其實係一個都係一個浮物啦。咁佢哋都係分幾多分啊，或者幾多好啊。其實幾多分同幾多好咧，轉頭我會解釋翻俾你哋聽㗎。咁首先要認識咗我哋所釣蝦嘅所有工具先。OK， 咁啱啱其實咁浮標其實同浮波概念係一樣嘅，都係浮嘅啫。不過信號就係佢直不甩，但係佢就唔會好快，佢會比較穩定啲嘅信號。咁所以基本上好多長用嘅公柴啊，或都係用嗰啲短標啊、長短鈎啊，即係佢本身上下咧都有個長度喺度咧，咁你個信號就會嚟得比較穩定啲，唔需要好似浮波咁樣做好多控線嘅動作先至可以做到打蝦嗰個動作。咁呢個就係浮波同浮標比較簡單嘅分別。因為嗱，其實點解我會唔太講長標咧？因為亦都係嗰個流行嘅問題。我諗10個人裏面有9個都係用浮波㗎。咁天平咁就係、如果你真係要知個歷史咧，就大概喺4年前左右啦，就由呢、個江神嗰隊啦嘅哈哈特工隊首次喺台灣用呢個兩個，即係用不鏽鋼做一個兩個咁落嚟。初時台灣係好多場都唔俾用嘅，不過慢慢逐步咁樣流行咗啦，亦都有帶到過嚟香港用啦。咁而家香港主流都係，其實而家基本上大部分釣蝦主流都係用天平嘅。天平你見到啦張圖，好，我開始睇下張圖啦。望一望張圖先。嗱，呢個就係一個最基本嘅點樣綁釣組嘅嘢。簡易天平釣組有線啦，頭先講有線啦，中間有個浮波啦，或者浮標啦。咁佢呢度咧，我點解會加埋嗰個中間有叫助浮內咧？嗰個稍後再講。因為最簡單嘅配置，線、浮波、八字環、天平、鈎，呢個就已經係一個最基本嘅釣蝦釣組裝備。即係話呢粒8號嘅浮波，佢下面可以背重0.56 gram 嘅天平啊、八字環啊，呢一大扎嘢加埋，就係要0.56啦。呢個第一個概念明唔明白先？唔明真係要問下，因為講唔到落去㗎。係啦，即係你個圖下面，浮波下面八字環加埋呢一組嘢，八字環加埋個天平加埋個鈎，佢可以承重1.125 gram。呢個就係最基本嘅配重概念。因為嗱，其實咧釣蝦呢個運動咧，佢係因為蝦嘅食訊咧係好緩慢嘅，佢唔同魚咁樣一戳釣魚就係、釣魚嘅基調就係飛埋去食拉個波手，所以嗰啲浮波同呢啲浮波唔同啊。嗰啲浮波係有自重嘅，意思係話嗰粒浮波一抌落水，佢就動起咗，係咁噶啦，冇得倒轉用㗎，因為佢下面係有圓㗎。呢啲係冇嘅，所以抌落水係咚浮咗喺度。冇錯，浮波嗰個分數幾多？如果我哋有分咩叫手工波啦，
同埋工廠波啦。手工波咧多數都冇寫喺粒浮波度嘅，就要靠你哋買嘅時候，佢會寫埋俾你，自己記一記啦。如果真係假設唔記得咗的話，咁你唯有真係要去試啦。意思即係話我綁咗佢先，個配蛋界綁嘅時候咧，個配重嗰度唔好綁死晒佢住，做個天平去試咯，攞唔同重量嘅天平去試，睇佢浮得幾多，呢個最簡單嘅方法。當然會有一啲叫測重嘅裝備嘅，但係呢啲就唔係市面上咁容易買得到。佢有啲係我嚟專係測浮波重量嘅測浮力嘅裝備，即係例如啱啱講過3分等於1.125啊，咁佢就有支嘢懟出嚟，下面就1.125，你插粒浮波落去，揼個水浮得起，咪就係3分咯。工廠波啦，另外工廠波即係市面上啱啱講過係展鷹啦，或者MLS 嗰啲浮波啦，同埋眼淚浮波啦，佢哋呢啲都係屬於工廠浮波，意思即係話佢用機做出嚟嘅，唔係手工做出嚟嘅。咁佢就可以做到好精準啦，因為用機器做出嚟噶嘛，所以展鷹嗰啲浮波係好準㗎啲分數，8號就8號，16號就16號，14號就14號。所以我會建議大家首先去買浮波，喺你未好熟習呢個配重概念之前，買一啲工廠做嘅浮波啦。我呢粒其實都係工廠波嚟嘅，都係呢個我自己做㗎啦。咁但係佢3分，因為佢都係工廠做，跟住佢都好準確。最基本嘅一對勾兩個，即唔係首先大家知咩叫個勾啦？勾上面咪有個鐵圈嘅，嗰個我哋叫精靈環勾。好，你見到佢上面有一個鐵圈嘅，係咪？下面有條線，跟住綁咗個勾。咁呢啲就現成買得到嘅嘢啦。基本上要綁嘅、要認知嘅嘢就係咁噶啦。對我啱啱講嗰咁多廢話裏面咧，有冇一啲真係唔明白嘅地方？因為其實咧，每一個吊組咧綁完咧，必須抌落去蝦池試一試，因為真係要睇個唔同浮力。同埋頭先講過，留翻少少嘅時候，咧就係預理。其實蝦場一般用嘅吊你都係用蝦皮啦，即係嗰個蝦仔搣完之後咧，其實係基本上係冇乜重量㗎。但係當佢索咗水之後咧，佢就會變咗有些少重量。點樣係個浮波3分，下面係成咗幾重？大家對呢個概念有未先？好，有冇其他問題？冇，我哋就進入下一個環節，做下勞作啦。白色講嘢咁樣，跟住你拎住個水，跟住就係下面我哋叫呢一粒配件叫卡拉棒，就係頂住個浮波下面嗰度嚟嘅。兩個唔同形狀啫，功用係一樣嘅。咁所以點樣穿，其實同頭先係一樣㗎。都落去捋係咯。係啦，都係要捋嘅。咁啊，揾一個出嚟啦，然之後咧揾一粒出嚟，然之後好，又係穿過去啦，穿過咗啦，又係咁樣噴過去就得㗎啦。嗱，其實佢呢個咧用法上面咧，佢始終佢下面你見唔見到佢嗰個始終有個頭，係啦，有個頭啊嘛，佢頂住呢啲位嘅，會咁樣用嘅。係啦，你上面如果你將呢一倒轉嚟用咧，其實呢個咧佢係會有少少我哋叫壓咗個浮波來㗎。因為係咪有線頂住嘅時候咧，如果你係變咗咁樣咧，啊？都唔係呢個嚟，我知有冇咗個彈轉頭，唔緊要，直出來咧，直出來。我哋仲有，你放心。得，我俾咗好多。正。咁佢俾你，嗰時拗佢一支都唔俾我。好，去到呢個位有冇問題先？冇，好。嗱，而家做一啲比較細緻啲嘅嘢啊！一人攞粒先。有邊個未有？8字環，
成盒俾你。有冇？係咪每個人都有粒八字環喺手？好，而家呢個步驟唔好搞錯方向啦。我而家必須要有顏色嘅頭向上。OK， 好，我統稱上面叫做繩頭，下低叫做繩尾，明唔明白先？好，我哋而家攞住個繩尾，即係個顏色向翻下啦。講八字環其實好簡單，兩邊都有圈嘅。係啦，咁如果有分大細嘅咧，細圈綁繩，大圈勾天平。好，點樣綁？首先第一步驟一定係穿針乜乜啦，穿咗過去先，好簡單，穿咗過去可以定住個八字環嘅，見唔見到？見唔見到？見唔見到？穿咗佢啦，穿咗先啦，穿咗先啦，穿咗先啦，穿到好似我咁吊住個八字環，繩尾喎，冇繩頭啊，繩頭倒轉咗冇噶啦，對出你嘅食指或者是但一隻手指啦 ，OK， 攞翻少少空間，篤入去，轉，5到5個圈左右啦 ，OK 噶啦，然之後套翻手指出嚟，將個繩尾穿入去個窿裏面，穿入個窿裏面，見唔見到？穿入個窿裏面，然之後穿咗未？冇掹行住啊！好，好，留翻少少，留翻少少啦。其實咩方法都得嘅，總之轉幾個圈啦。不過呢個簡單啲。整完之後，嗱，正確啲嚟講咧，就係撳住個八字環，撳埋頭先嗰條繩尾，然之後向前拉，咁就得噶啦。八字環綁咗，嗱，有杆嘅開咗支杆先啦。嗱，呢度咧，我會預設先教你哋綁一個4尺，包括埋天平嘅長度。呢個係一般比較基本嘅長度。咁有啲可能會中意再短啲嘅，就之後自行再翻去改啦。咁而家點樣？我哋點樣量呢個4尺連埋個天平咧？好，攞咗天平嘅跟手攞埋勾。睇手啊，勾嚟噶，新勾。如果攞埋個勾嘅，就幫我將個勾，將個精靈環套咗上去，好似我頭先嘅示範咁樣。好，得咗嗰啲，拎住個八字環，將個天平扣咗上去先。好，得未？望我呢邊。不如咁講啦，如果假設有啲有自己杆嘅，真係可能唔係用開4尺咁長嘅，你3尺都可以。我而家就會示範4尺。呢度開你支杆啦。點解要攞你哋自己嘅杆？因為每一支杆可能有機會佢嘅呢支杆嘅3尺同呢支杆嘅3尺，可能有機會相差少少。就翻自己嗰支杆。我而家開咗個4尺，點樣去量？我上面未綁噶嘛，呢度係嘛？好。我將個勾貼喺地下，然之後將上面駁到去慢轉頭嗰度，駁咗之後就咁樣成座掹翻出嚟，乜都唔好做，咁樣嘅，見唔見到？而家咁樣拎住佢，我要將兩條絲合埋鏈住佢，變一個圈圈。啱，預翻一個比較長少少嘅長度。台灣睇片會話10公分，我唔知10公分嘅係幾多，總之大概長啲係幾多啦。你預因為呢度要綁一個結嘅，同埋等要綁個尖勾度嘅。呢個結仲簡單過頭先，一個圈啦，睇唔睇到？一個圈，兩隻手。拉直佢，李小龍咁樣，係啦，冇錯。而家嚟啦，我慢慢做一次，你哋睇住先，唔好即刻做，睇一次先。掹佢，
轉一個圈，唔好做住啊！轉一個圈 ，OK？ 攞翻個繩尾，穿翻入去2次，一次，唔好做住啊！好，轉咗2次之後，向前掹。好，其實基本上已經冇㗎啦。跟最後一個步驟，台面得一捆橙色嘅嘢嘅啫。係啦，攞嚟先，一樣啦。呢度有個圈嘅，見唔見到？有個圈，有個圈。然之後呢度條鐵線亦都有個圈，但今次唔同啦，我哋要將2個圈一齊套入個圈裏面。即係將個圈套入去。係啦，冇錯，一樣係咁樣嘅啫。然之後就做，然之後就做你最驚嗰樣嘢啦，又要掠佢過去，整一個圈，穿過竿頭嘅銀色呢個位，個銀色位咧中間有個粒槽嘅，呢個先冇㗎。真係嗰粒嘢舉上去。係啦，跟住佢將粒橙色嘢係得，等陣。首先第一件事，將粒浮波盡量褪到去粒8字環嗰度先。好，而家我哋想做一樣嘢，我哋要好肯定呢粒浮波究竟承唔承得起我哋下面嗰個重量。點解要縮到咁短？就係我要 make sure 粒浮波同呢一組重量，呢組重量一定必須要浮喺水面嘅，唔可以拖底，咁先知道佢係究竟浮唔浮得起呢套嘢。我哋而家將佢抌落水，好，抌落水，係唔係喺有顏色嘅？就喺粒顏色啱啱喺個水面嗰度啊，見唔見到？嗱，咁呢個配重我哋叫做基本嘅配重，我哋已經配好咗啦。咁首先呢一個浮力大家知道啦嘛，係咪？大家認住而家粒浮波浮喺水面有條黑色嘅線嘅，我哋等量水深就係量到嗰條黑色嘅線嗰度。首先將個水深棒兩邊有個勾嘅，個天平有個三角形嘅，我哋將佢套咗上去個天平嗰度，係唔會跌嘅。OK， 見唔見到？有用過嘅，有用開嘅，當我講廢話。未用過嘅，睇住，我要咁樣吊住佢唔跌嘅。OK， 第二個步驟，呢個水晶棒咧係可以伸縮嘅。我哋要借個台面，將兩個勾，我哋要校到佢咧，呢個水晶棒平面兩個勾要啱啱到個台面嗰度嘅。之後我哋點樣去量水深咧？校完之後，我哋將個水晶棒連埋個浮波抌落個池度，垂直咁樣掉落去，你會感覺到一下重量嘅，砰一聲咁樣。而家唔見咗個浮波，即係話個水深唔啱啦，太淺啦，加落水，變翻好似頭先咁樣，啱啱個熒光部分露出水面，水深棒抌到落去，啱啱到底，熒光部分露出水面，咁我哋呢個水深就叫良好啦。回翻正，打，唔使咁大力，用手腕，用手臂。犀利，就咁樣正咯。我教得好。係啦，你唔使緊張嘅，吹咗出嚟先，再打上去。咁我哋今日啦，咁我哋首先好多謝 Adam 啦，準備咗哈寶呢個場地俾我哋有呢個咁嘅教學啦，俾少掌聲啊 Adam 先。好，咁希望今晚呢個課程咧可以為大家對釣蝦有呢個基本嘅概念啦。
咁而我哋咧台灣方面咧有一個團體咧叫惡人標局啊，咁佢都好支持我哋做呢件事嘅。咁咧佢今日咧就安排咗10份禮物俾大家嘅。咁頭先咧我咪每人派一張啤牌俾大家嘅。咁咧如果嗰張啤牌係單數咧，係會得到惡人標局送出嘅毛巾一條，係啦，靚料嚟㗎，呢個厚料嚟㗎。咁抽到雙數嘅咧，就會有一套水心棒同埋解壓扣嘅。好，咁今日個教學班咧就已經完結㗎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就記住 like 啦、share 啦同留 comment 俾我啦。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訂閱我啦。拜拜。